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鏡頭前面呢一隻呢，就有今日第二隻嘅推介啊！咁啊，頭先已經有標迷上咗嚟啦。咁啊，晏啲又有標迷到，咁啊趁住有啲空間呢，就介紹今日第二隻嘅推介。咁啊，琴晚有個標迷就話呢，豬仔一貫作風都係越夜越精彩啊！唔係啊，今日第二隻啊，好早就已經係精彩啦，唔一定係夜繽紛啊，朝頭早都係繽紛嘅。咁呢隻係 Orange Star 嗱。Orange Star 咧一向都俾人個感覺咧就係、除咗潛水款佢都係斯文啲嘅，咁但係今次呢一隻咧個 size 上面都比較大隻㗎嚇，型仔一啲嘅。咁咧有個動力儲能顯示啦，你見到喺呢個12點位置0到50，咁係一個PowerChef 50嘅 indicator 啦嚇，50小時嘅動力儲能顯示。咁佢配備咗呢個 F6N43嘅機芯22石。咁呢個 F6N43嘅機芯22石咧，我相信係東方嘅標迷都唔陌生㗎啦。咁啊21,600嘅震頻啦，50小時嘅動力儲能，咁亦都係時間標準誤差值咧就係正25負15嘅嚇。咁啊比起 4R 機咧，其實好貼近 6R15 啦，係嘛？同 6R15係好相近啦個機芯。咁啊但係價錢咧就係 6R15 嘅2/3啫喎嚇。OK， 咁好啦，咁啊日曆咧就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做咗，用咗黑盤白字嘅日曆槍，但係都好清晰睇到個日曆啊。咁啊6點位置咧就寫住咗 Orange Star Automatic 嘅，咁啊一個藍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咁啊簡單啲嘅設計啊，唔係太複雜嘅隻錶。咁咧亦都冇嗰個刻度咧，可以大家睇一睇啦嚇。個刻度咧上面都做咗拉絲拋光嘅打磨嘅，咁時分針加埋刻度後面嘅點點咧都有夜光，刻度上面就冇做夜光嗱，我覺得好好啊，因為點解咧可以睇到真真正正咧佢拉絲拋光打磨嗰個做工嗰個工藝啊，即係喺個 Orange Star 上面，哇好靚仔啊！即係如果以呢個價錢嚟講咧，買到一個咁靚嘅刻度啊嘅拉絲打磨做工，你睇下啲標針咧，佢除咗夜光嘅部分都做咗啲拉絲紋嘅打磨都好靚。我睇下個夜光先一齊嚟。乜時分針加埋刻度，咦刻度後面點點都冇夜光喎，係喎冇喎，淨係得時分針有用，原來。都幾靚仔啊！嗰個刻度嘅打磨，咁其實咧上次我介紹過呢隻錶嘅時候咧，嗰個標迷買咗就話其實都唔需要夜光，個原因咧就係咧嗰個刻度嘅打磨已經係好閃啊，即係出到去反光嘅時候咧好 bling bling 啊個刻度。咁啊事實真係，因為佢中間做咗拉絲啦，兩旁做咗拋光，咁亦都做咗凸字嘅字釘都好立體。咁啊再配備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咁你見到好清澈嘅塊玻璃都係，亦都係啦個強度咧都係好硬淨。我試下先，好耐都冇篤過啦。我試下攞個藍寶石嘅，我開咗部機先啊！試下攞個藍寶石嘅呢個測試機，係等陣篤俾大家睇啊！好，繼續講解埋隻錶先。咁啊嗱，錶圈原呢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咧嘅旁邊咧就係用咗316L 嘅不鏽鋼啦。咁而嗰個錶圈位置咧就做咗光身嘅拋光處理，係啦。咁好順滑啦。咁啊錶腳位置咧嗱，我自己好欣賞呢隻錶，個錶腳位置打得好靚。你見到呢度做咗拉絲啦。跟住咧，中間間咗一行光身嘅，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拉絲嘅，拉絲間拋光間拉絲咁樣。咁亦都係呢個咁細嘅界面，你都睇到佢做多咗一個界面喺個腳嘅哚哚呢個位啦，亦都做咗一橛係光身，一橛係拉絲花紋。咁咧變咗成個錶望落去好立體嘅。咁錶冠位置擺咗喺3點位置啦，上面都有 OS 個 Orange Star 嘅 logo。咁啊做咗一個拉推罐，就冇做到螺旋式鎖錶冠嘅，因為呢隻錶做咗50M 嘅防水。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好靚仔！你見呢啲錶腳咧個打磨做得好靚。好啦，咁啊錶殼方面啊，睇下錶帶先。嗱，錶帶連接住錶殼咧就係一個短身啲嘅耳冚啦，跟住做咗一條實心鋼嘅拉絲花紋嘅錶帶啊，咁好嘅質感啊條錶帶都。好，睇埋個錶扣先。嗱，錶扣咧就做咗一個摺式嘅保險錶扣。咁上面咧就有個 Orange Star 嘅相思嘜頭嘅 logo 啦，係啦，咁啊 Laser 嘅個 logo，咁啊打開做咗呢個後橋啊，嚇做咗一個後橋嘅。咁睇埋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啊。咁呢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咧就寫住咗5個巴嘅防水啦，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最重要嘅3個字 Made in Japan 啊 ，F6N4 機芯 Made in Japan，Epson 嘅自家機芯。咁你見到咧個陀位咧反光嘅時候，見唔見到啊？就日內瓦紋打磨啦，上面就魚鱗紋打磨嘅，喺 Orange Star Japan 嘅個陀嗰度寫住咗。
嚇，咁日本製造啦，咁成隻錶好有質感㗎，包括埋個錶底。咁我反翻過嚟試下個藍寶石鏡俾大家睇下先啊，大概係幾多度啦嚇？我因為太耐冇去檢測過啦都。咁啊正中間咧就9度啊，9度你見到響咗機嘅，正中間9度。咁側邊咧就係8度啊，9度都係嚇9度。咁上面12點位置咧就係8度嘅，我最弱係12點位置喎，睇嚟係啦，日曆位都9度嘅，6點位置都係9度，10度添，呢個位10度添嘅去到嚇，咁呢個位就係9度，係啦9度。咁其實都係8度、9度、10度咁上下啦，都係一個最弱嗰個位都有8度嚇，咁中間 average 計都9度嘅去到。咁我試過揾個客嗰隻勞力士或者帝陀篤過啦嚇，咁其實咧即係勞力士同帝陀就9度、10度嘅。咁其實佢話藍寶石玻璃錶面咧，除咗清澈之外咧，個硬度都好夠啊，咁耐磨啲啦，防刮花啦嚇。咁好啦嗱，試下個機芯嚟，我哋一齊。咁我試下向上轉動，3、4、5、6、7、8、9、10、11、12、13、14、15、16、17。咁其實17、8下度咧，就已經去到25小時嘅動力儲能啊。咁即係一日咧係一個圈咧係多於1個小時嘅儲能值嘅。咁所以咧非常之敏感度高嘅隻手錶嚇。咁我自己覺得就呢個就做得好好。咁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嘅時候咧個手感都好好啊嚇，好有吸絕力嘅，而唔係完全鬆飄飄咁樣嘅。搖佢咧亦都係冇虛位嘅嚇，個裝工裝得好貼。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試下半格校嗰個日曆槍。咁校日曆槍都好好喎，我都好滿意啊，嗒嗒聲嘅，一卡一卡跳嘅嗒嗒聲，好好手感。咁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啦嚇。咁上發條頭先我試過個手感都好好，同埋個 index 真係打磨拉絲打磨做工做得好靚，加埋個錶腳嘅位置。好啦，咁嗱個 size 想同大家講講啦，大直徑嘅錶盤啊，咁42M 嘅直徑啊，呢個去到試下度下俾大家睇咧。咁42M 嘅錶徑。係啦，42M 嘅錶徑，個厚度咧就11.8個 mm 嚇，11mm，而嗰個 lug to lug 咧就係50嘅，屬於大錶徑一啲嘅。試下帶上俾大家睇下啦。嗱，成隻錶咧都有啲份量喎，不如磅下啦。應該過150個 gram， 我自己覺得有150個 gram。雖然佢唔係潛水錶啊，但係都幾重身喎隻錶嚇，個降水都幾好。好，試下磅一磅先。哦，真係157個 gram 啦！嗱，我真係未磅過，純粹稱住想估下咋嚇。係啦，咁啊，通常咧過150個 gram 咧，嗰隻錶咧都有啲手感嘅，真係嚇。咁啊157個 gram，咁啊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咁好啦，嗱，豬仔推介呢隻手錶啊，出面大概賣緊咩價錢啊？其實咧佢真係有少少似 Kingseiko 啊、GS 啊嗰啲咁嘅感覺嘅，即係當然佢就冇去打得咁細緻啦，再但係整體個感覺啊，我講個感覺真係好似嘅嚇，即係我攞隻 Kingseiko 咧，同佢個錶腳咧個打磨都係好相近嘅。咁大概啊，咧我就唔記得咗呢隻錶嘅建議零售價啦。大概出面賣緊400幾蚊 US 啊，即係講緊3400蚊度啦嚇。eBay 啊、Amazon 啊、香港嗰啲網站都係大概賣呢個價錢啦，3300幾蚊到3800蚊不等啦嚇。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呢？噔，非常超值嘅價錢啊，2780。係啦，2780，咁一個好靚嘅價錢。咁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可以嗱聽清楚，得一隻現貨咋，得一隻現貨，冇多噶啦。咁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就可以 WhatsApp 俾我又得，打俾我都得。係啦，話俾我聽你中意呢隻 Orange Star， 係啦，藍色嗰隻嚇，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一個咁靚嘅做工嘅手錶，都係2780，仲要係 Made in Japan， 動力儲能顯示50個鐘頭，跟住日曆槍藍寶石嘅。係啦，咁靚嘅 index 嘅打磨，同錶殼嘅拉絲打磨做工，成隻錶咧真係似貴錶嘅個感覺。咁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 WhatsApp 俾我又得，打俾我都得。係啦，咁啊同埋咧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筍錶俾你哋。如果你未訂我 channel 嘅話咧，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因為你哋嘅支持先係我最大動力，拍更多好片俾大家。豬仔由早到晚都係服務大家嘅。咁啊，亦都係介紹啲筍錶俾大家，咁啊希望你中意，下集見，拜拜。Orange Star， 最後俾個近鏡大家睇，好靚仔啊！